大家好，又係我哋 AVA 攝影教室啦。咁今日咧出嚟咧，又係試機試鏡嘅時候啦。嗱，咁我哋見到咧靚女 Crystal 喺我哋隔離啦，咁啊仲有啊立 Sir 喎，咁又係影人嘅時間啦。咁呢支咧就係一支以前我哋幾十年前咧用嘅腳架思銳出嘅一支鏡頭啦，係啦。咁咧呢支咧係35.1.4喎，係一支比較歪嘅大 angle 大光圈嘅鏡嚟嘅，街拍會比較常用嘅一個焦距。街拍常用，但係影人都得嘅，因為佢有1.4光圈。咁今日咧，我哋就睇下阿立 Sir 點樣嚟影阿 Crystal 啦。好，我哋試一試佢先。時間就交俾你啦。好，唔該 Andy Sir。好，係啊，係啊，辛苦你啊！你調翻轉啦，一係調翻轉啦，個風可能好啲。我頂你啊！我呢度影我好尷尬嘅啫。你咪唔好去嗰度影咯。唔係佢打到底我先至放心啫，所以我一定問我先。係good。靚。個 model 咧要係要就個攝影師，係唔係因為嗰個欄杆就低咧。係個 model 又高喎。係啊，靚。睇下攝影師都唔使。係係。矮嘅攝影師真係好。矮嘅攝影師。真係好過分！我記得第一次喺海運影你咧，我勁質疑點解好似 P 咗咁樣嘅咪？係啊，你影咗出嚟未？長腳嗰啲。係啊，我平時喺度拉長，人對腳都冇咁長啊。同埋我都好耐冇遇到，即係我都幾中意睇鞋㗎嘛。係。佢 carry 到咯，佢甚至乎嗰啲 Mary Jane 嗰啲佢都 carry 到咯。出邊就見到有好多女仔咧着嗰啲鞋，覺得喂，勁！你不如換個第二對啦，唔啱你嘅。好，補個環島先。你可以背向個欄杆咯，係啦，好多㗎呢度，係啊，我哋唔好理佢，係啦，靚靚，喂，得喎，低炒受得起喎，俾補翻個高炒先，係啊，係啊，唔聲喺度試緊嗰個低炒，得啊，係啊，係啊。你撳下先，我喺度揾緊個位要遮咗後面啲紅色嘢咯，喺度揾你。係個。諗下先。哇，好笑啊！呢個遠處有啲過，冇人知嘅不過。收都未知咯。係啊。係啦。都 OK 嘅，即係唔係個個受到。剔少咗抹索先。佢嗰啲眼耳口鼻咧夠用。夠用唔夠用又要多一隻眼咁樣係咪？夠用我就要係唔夠用我就要剔尾眼。35，係好。定妝定得幾靚。佢定型都好靚啊！呢個女仔。好，伸多次，隻手伸出嚟，我想係啊，俾我見到隻手嗰啲靚啦，都好難。係個好，辛苦你啊！佢好似我落 filter 撳咗小頭咁樣。係啊，好好笑㗎！你一路影佢喺度懷疑緊自己咧，係咪開咗啲拉長腳嘅 filter 啦、小頭 filter 啦？佢自帶 filter 㗎，好好笑㗎呢個人。同埋呢啲就係天生好好身形做運動都得嗰啲人咯。跟住之後佢就話我有做咯，我唔信嘅。哇，好靚喎呢個！係個靚，係個好。再高 keep 住件事啊！我要個面口啫。呢支鏡咧對焦距離夠近，而且咧仲係35嘅關係咧，所以我覺得可以俾阿 model 自己自拍嘅，粒仔喺呢度，係啦，好，你自己用啫，你揸實我放手噶咯喎，好，一放就落咗地啦。係啊，影完我通常習慣影完係抌落海嘅啲機咁啊。攝影師又可以收到啦。係，咁你可以翻去留翻。但係佢唔係呢個女仔唔係特別高炒嘅喎，通常咧係啊勁高噶嘛。即係串咯，即係話俾人聽可以唔使。係啦。
好少女仔唔影直度。佢諗唔起啫，其實我唔知點揸。係你轉90度就得㗎啦，件事係啦。但你睇到乜咁樣轉完？你研究低炒咯，呢個女仔係可以低炒嘅，所以我冇雞。佢變咗直㗎，係啊向下咯。見到。哇 OK 喎，幾靚喎，真係幾靚喎，認真。但係好少人自拍，我係未見人自拍咁樣㗎。係啊，冇可能喺下邊影㗎嘛。都話啲女仔永遠都係自己最出色㗎啦。係啊，佢係唔小心嘅，我覺得佢未試過做呢個動作嘅應該。好啦，又翻到嚟我哋睇相嘅時間啦。咁睇下啲相錄成點先。好，首先咧就睇下我喺屋企影我嗰3隻貓貓嘅相先。嗱，呢張咧就唔係貓貓相啦，我想睇下佢個散景啫。因為本身咧35:1.4咧，佢個散景應該係靚嘅。你睇下後邊咧啲散景咧都係真係唔錯啦，係相當好嘅嚇。咁絕對係支持得住佢個1.4光圈啦。好啦，咁到我啲貓貓出場啦嚇。咁Mochi Boy 一出場咧，嗱，你睇下眼睛咧，即係1.4光圈咧，呢隻眼睛中晒焦咧，隔離嗰隻眼咧喺焦屏爭好少，已經有少少唔夠中焦啦嚇。咁呢啲就係超大光圈1.4嘅效果嚟嘅嚇。咁你阿 Mochi 喺呢度咧，你睇下佢眼中焦咧，其他地方咧就冇咁犀利中焦啊！你睇下後邊嘅背景個散景咧，都係非常之靚嚇。咁到阿 Milu 出場啦，你睇下 Milu 咧，嗱呢一幅咧就個焦屏好靚啦，所以咧就兩隻眼都好中焦啦。但係後邊咧，哇，任何嘢都 blur 晒啦。佢個1.4光圈咧係真係，雖然只係得35mm，但係都係好夠用嚇。嗱，咁我又影多一張咧，呢張好可愛啦，Milu 伏低咗嘅，哇！兩隻眼啦，後邊呢個睇下個散景係冇晒，溶晒啊，直情係，所以咧都係即係呢支鏡嚇嗰個35:1.4嗰個厲害之處啦嚇。咁呢隻咧嚇就到Simba 出場啦。嗱，呢度有2張嘅，呢張咧1.4光圈，咁你可以睇下咧，嗱有少少左眼右眼咧都爭少少啦。嗱，只要我哋退到2.8光圈，嗱咁就兩隻眼或者成個頭都好靚晒啦。咁所以咧，你係要知道點樣用咯，因為張相係比較貼近呢個Simba嚟拍啦，所以咧你嗰個焦屏，即係你嗰個景深係好淺嘅，所以咧你。於是乎，你一定係要，即係如果個景深咁淺，你想兩隻眼都對晒中晒焦咧，收少個光圈係容易啲啦嚇。咁唔係咧，就好容易係失焦嘅。咁另外你睇下呢個就係差唔多最盡嘅近對焦嚇。好在兩隻眼睛喺焦屏啦，你睇下後邊嗰啲嘢，哇，blur得幾緊要啊！呢個係最近對焦35:1.4嘅極致咁滯啦嚇。咁出到嚟咧，Simba 咧喺呢個聖誕樹前邊咧，我哋啱啱開咗聖誕樹啦，11月嚇，我哋早開咗少少啊嚇。咁你睇下對眼睛咧，哇，一隻好 sharp 啦，一隻爭啲啲都叫做中噶啦，因為個焦屏面係好窄嚇。嗱，咁如果你影一隻眼咧，就靚晒啦！你睇下嗰個中焦嗰個 sharp 咧係好靚。好啦，咁我哋睇完我哋啲貓咧，就睇翻阿立 Sir 影 model 嗰啲相啦。你睇下嗱，35咧個好處咧就係影全身咧都靚嘅。咁佢1.4光圈咧，就算影全身比較遠景咧，
但係嗰個分離度都好靚。你睇下後邊咧啲樹啦、啲背景啦，個分離度係好正個立體感啊！呢支鏡個立體感唔錯嘅咁嗱埋少少啦，你可以睇見咧嗰個分離度啊，後邊嘅散景啊，你睇啲樹嘅散景咧係靚咁嗱呢張咧我 crop 咗少少嘅喺阿立 Sir 嗰張相，但係你可以睇下咧後邊嘅散景咧，同埋個 model 嘅清晰度咧。同埋真係好靚，當然阿立 Sir 嘅構圖同埋嗰個捕捉咧都係靚得好緊要啦。呢幾張相係我覺得即係影 model 相嘅好頂尖嘅相嚟嘅咁呢張咧都係啦。你睇下眼睛啦，同埋後邊嘅散景啦，係。你可以睇到咧，支鏡個解像力咧，你係睇到個 model 嗰個 con 嘅嗰個隱形眼鏡嗱，咁呢張都係啦。咁我哋睇下啦依然係睇到個隱形眼鏡嘅依然兩邊都係嗱，咁可以睇到35mm 咧。都可以影到大頭嘅喎，都可以影到半身大頭嘅呢張阿立 Sir 影嘅小品啦，都係非常之靚啦。因為佢35.1.4光圈咧，嗰個散景係好犀利嘅，咁所以咧呢啲相咧就可以幫到手啦。嗱，呢張我認為係非常之靚嘅一張相，351，我 crop 咗少少呢張相，但係你可以睇到咧。哇！嗰個 sharpness 啊，同埋嗰個嗱，又係睇到晒佢嗰個 con 同埋係一張好靚嘅相當然 model 靚嘅但係要影到咁有 mood 咧，其實個 mood 咧，除咗阿立 Sir 嘅構圖之外咧，支鏡嗰個大光圈係幫到唔少嘅。所以點解我哋係用盡個大光圈嚟做呢啲 moody 嘅相真係好靚咁你放低啲啦，嗱又影全身啦，咁35咧又係好靚嘅相啦。咁呢張咧全個身坐喺個欄杆邊咧，但係同背景嘅分離度咧係好舒服啊！嗰個位置好舒服啦，嗰個分離度咧就起碼唔會係黐埋一嚿咯。嗱，又係嗰個 con 係出晒嚟嘅所以呢支鏡嗰個解像力係好高。嗱，去到影大頭啦，真係咧左眼青右眼就已經有少 blur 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唔想左眼青右眼 blur 咧，咁你就要喺一個焦平面度啦，咁就可以兩隻眼都清晒啦。咁呢支鏡咧係真係相當之唔錯嘅，即係35mm鏡啦，可以話咧嗰個質素係非常之理想嘅。好啦。咁我哋咧個試鏡呢支思銳嘅35.1.4鏡咧就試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咧有咩其他嘅機啊鏡啊，咁再同大家分享啦。好啦，拜拜。